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佛系生活。今日咧我就嚟到喺佛羅里達州其中一個最靚嘅濕地保護公園，叫做 Green Key Nature Centre。呢度有豐富嘅野生動物同埋好靚嘅木棧道，非常之適合中意探索大自然嘅朋友。Let's go！ 呢個濕地公園位於 Palm Beach County 棕櫚灘縣。如果你自駕嘅話咧，大概1個鐘車程就可以由 Miami 邁阿密嚟到呢度。另外最好就係早上嚟，因為呢度冇乜遮陰，有太陽嘅時候咧就會好熱，所以嚟濕地公園嘅時候咧，記得要帶水、帽同埋太陽眼鏡。呢個濕地公園唔需要門飛，停車場好大，所以泊車係非常之方便。大家都可以見到 Green Key 嘅環境真係好靚，咁佢有1.5英里長嘅木棧道啦，沿途仲有沼澤啦、樹林啦同埋淡水湖。如果你對自然生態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入去 Green Key 嘅 Nature Centre， 裏邊有水族館啦、佛羅里達州地質嘅演變啦、原住民嘅生活啦，同埋一啲動物標本嘅展示，幫你更加了解呢度嘅生態系統。如果你中意影相同埋觀鳥嘅話咧，呢度簡直係天堂。影雀鳥嘅時候記得帶長焦鏡頭，因為有啲雀鳥嘅距離比較遠。呢度除咗有超過150種雀鳥之外，仲有龜、短吻鱷、樹蛙，行下你就會見到佢哋㗎啦。其實我哋今日仲見到一條浮喺水面嘅鱷魚，雖然距離比較遠，但係我哋都睇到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呢？今日嘅大自然之旅真係好正，除咗見到唔同嘅植物品種之外咧，都見到好多唔同嘅野生動物。如果你都中意探索大自然，同埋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